咁因為咧我自己咧去未玩過手機 game，即係未 download 過手機 game 咁大個仔啊。咁點知咧就1個月之前左右啦，咁有一日咧就瞓唔着覺喎，即係凌晨大概2、3點咁啊撳電話，跟住就唔知點樣 Instagram 彈咗個廣告出嚟點樣咧，總之我就 download 咗一個手機 game 啦。咁咧就叫做 Sim City， 咁咧就係咧玩咧，總之就起一個城市咁樣㗎。咁咧就要有好多嘅唔同嘅大廈，你要為啲人安排嗰啲，總之等等各樣啦咁樣。好啦，咁咧我就一路玩咧，我就發覺哇，而家啲手機 game 真係好識捉我哋人嘅心理啊！咁咧就因為入邊有好多稀有嘅嘢咧，我就要透過例如一啲限時嘅比賽啦，即係例如可能佢限咗6日之內，我就要完成晒呢啲任務先可以換到嗰啲嘢。咁變咗我個人咧就 lock 死咗個 game 度咧，就嗰6日咧我就要成日係咁 keep 住 run 住嗰個城市咁樣啦。咁嘅又例如咧，佢會有要我課金啦咁樣，咁嗰啲定價咧唔會好高嘅，即係例如佢可能係38蚊你就能夠換得咧呢一個好稀有嘅停車場，再加點樣擴闊嗰個版圖咁樣諸如此類啦。咁我心諗哇，38蚊食餐飯都唔得啦，咁好似都 OK 啦。咁跟住就 Apple Pay 撳，即係手指撳2下咧就俾咗㗎啦個38蚊。咁如是者咧，我就好沉迷咧呢個遊戲啦咁樣。咁結果演變成點咧？我記得我啱啱玩嗰時咧，謝德喜見到我玩咧，我仲同佢講話：我希望咧嗱，而家咧我就控制到自己咧，淨係朝早、中午飯同埋夜晚開一次嘅啫。咁跟住後邊就完全唔得啦。總之就譬如去廁所都要撳下，跟住之後就翻工即係一做完嘢做到可能做咗一陣覺得攰又撳下，諸如此類。咁跟住咧就過咗1個月咧，大概課金咧就課咗500至700蚊度啦。你諗下啱啱一下38蚊嘅啫喎，跟住撳下，我同咗我老婆講啦，因為佢今日喺度咧，我要同佢講定先。我今朝搭車翻工翻嚟嗰陣時，我已經講咗咁樣，咁咪好沉迷喎。咁你諗下，我咁沉迷咧，其實我城市都好靚㗎啦，已經整到 OK。咁咧，跟住咧就有一朝早，咁咧我就因為我朝早6點鐘就會放狗㗎嘛，咁6點鐘嘅街道就冇乜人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會祈禱啊咁樣啦。咁嗰朝咧，我好記得咧，我就心裏邊咧就諗起一首詩歌。咁個意思咧就歌詞意思咧就係話即係情願神每次同我親近嘅時候咧，神都無助我嘅心啦。咁即係主嘅聖靈此刻請來咁樣。咁我就心裏邊就哼咗呢首歌詞，跟住我就有個意念就係不如翻去 delete 咗個 game 佢，因為我覺得咧好似好其實好限制住我，即係好似我突然間咁樣諗喎。其實我之前冇咁諗，因為我玩得好開心嘅嗰個 game，我係玩得好開心。跟住突然間咁諗，跟住咧我就翻到去咧放完狗翻到去咧就開咗個 game 出嚟，咁我就瞻仰咗一下遺容，即係開咗個城市道別啦，同佢哋攞40萬嘅居民，40萬人㗎已經住咗，你知唔知啊？入邊有個教堂添㗎，入邊仲我用咗40個金幣嚟換個教會，因為我覺得40萬人都冇教會實在太慘啦，咁我將個教會起咗喺市中心咁樣，我好認真咁樣營運呢個城市，咁跟住就 delete 咗佢啦咁咧就 delete咗，跟住咧我嗰日咧就好唔慣嘅，因為我慣性即係拎個電話出嚟睇下㗎嘛。咁咧，但就過咗嗰日之後咧，跟住到第2朝起身咧，跟住諗翻，哇，其實咧原來成日冇玩過咧係好輕鬆，即係咧冇嗰樣嘢咧喺度成日要煩住我，成日要咩就係咁，因為真係好感謝主咯，即係好神奇嘅，即係好大落差，突然間明明好 enjoy 嗰樣嘢，然後突然間就發覺其實但係原來真正嘅放鬆咧係即係真正嘅自由啊，就係我有自由去揀，我去唔玩咯。其實我玩個 game 我已經冇自由啦，因為我揀唔到我唔玩。我亦係俾嗰啲遊戲嗰啲設計點樣捉住我哋個心理咧，捉住嗰個人性咧，就係咁。咁所以都喺度奉勸各位弟兄啦，特別啊，即係好多手機 game 啊，或者課金啊，或者點樣咧，其實嗰啲都係虛擬嘅嘢嚟嘅。即係你得到嗰種好開心、好滿足咧，係嗰個遊戲設計嚟捉住你嘅。其實嗰樣嘢係，其實係背後嗰啲 Facebook、Instagram 全部佢哋精密嘅計算嚟控制住我哋嘅。所以希望我哋可以早日即係打破呢個捆鎖，有呢個真正嘅自由。同埋你諗下，我1個月7嚿水，即係1年咧就700，即係7000，係啦，7000、8400啊，8400啊！哇！你諗下8400可以做咩？你諗下係嘛？即係就係咁樣咯。咁感謝主嘅啫。即係最後分享嘅經文咧，就係即係嗰個叫咩啊？所以我要誇我嘅軟弱啊，因為神嘅能力咧喺我哋嘅軟弱上面顯得完全，就係咁。感謝主。